OK。Hello，大家好。Hello，又係到一個直播晚上啦，又係我哋唔係好唔好意思，我係 Hello，我係 Icy。Nicole。係啦，今日咧就俾少少時間我哋分享翻呢個直搞播嘢啊嘛，先，大家都幫手係啊，我撳而家都下要分享咗先。撳下我哋呢個直播 share 下俾朋友仔 share 下你哋分享邊度都好啦。 WhatsApp 傳送。係啦，今日我哋講啲咩話題咧？今次咧就教大家認識下啲鬼啊、靈啊、精啊、怪啊。哦，其實係啊，都好多人唔知點樣分噶喎。係啦，同埋好多人都唔知道即係呢個世界咁大，其實有啲乜嘢自己都仲係未了解咁樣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好適合今晚可以去講下嘅。好，係。咁例如我哋由點樣開始咧？我哋由點樣開始咧？好啊，咁首先咧，我想問下 Icy 咧，就做咗咁多年呢個靈異節目啦，咁你亦都聽過好多嘉賓嘅分享。係。有冇一個嘉賓同你分享嘅，佢唔係鬼故，但係好恐怖噶？恐怖咧？你係講緊鬼？冇鬼嘅。冇鬼啊？或者有冇一啲係精靈啊、妖精啊嘅科目，你係曾經聽過噶？聽過咧，恐怖嘅就未有，但係咧，我細個嘅時候，我諗我讀中學嘅時候啦，跟住我就識咗個朋友，即係個同學嚟嘅，佢就成日同我講話，我有一隻貓，但係嗰隻貓咧，佢係某啲時間先會出現嘅，平時係見佢唔到嘅。佢話我有一隻貓。係啊，係啊，佢就話嗰隻貓係男仔嚟嘅。咁佢就話，我就咦，即係點啊？係咯，咁佢平時又唔出現，即係貓定唔係貓啫？你可以理解佢係一隻貓咯。咁我話好，盤古初開，點樣無端端有一隻貓咁樣出現先？佢話細個嗰陣時就好想養隻寵物，咁啊，但係屋企人咧就唔俾養啦。係啊。咁佢就一直都即係好想養隻貓咁樣。咁啊有一日佢喺屋企嘅時候，佢就熄燈準備上床瞓嘅時候咧，佢就熄咗燈，閂咗房門，見到地下有一嚿黑色嘅嘢，毛茸茸咁樣嘅。係。咁佢就即係多數你睇唔清楚嘅時候，你都係諗住喂，開盞燈睇下。係望下。一開燈，咦，唔見咗喎。跟住之後再熄燈，諗住我可能隻眼花啦，上床瞓啦。一熄燈，佢又喺度喎。咁得意。跟住如是者試咗幾次，真係熄燈佢先喺度喎。咁好啦，佢係大膽啲摸下啦。真係有嚿嘢喺度毛咁樣㗎。真係一隻貓咁啊。哦，係。隻樣咧睇唔睇到？睇唔到，因為黑色嘅。係。咪即係好黑啊個環境。跟住之後開始，即係開頭係咁樣啦。開頭係冇對話，逐漸咧，佢就成日都會出現。開始就會同佢傾偈啦，就甚至會講人話嘅。係啊，講人話，講廣東話嘅。跟住佢係啦，佢就會講話呢排你喺學校同邊個 friend 咗啦，即係可能會提到我啦，提到佢身邊嘅朋友啦，或者屋企人啦，有啲乜嘢事，佢會好似一個叫做 secret friend 咁樣樣啦，就同佢分享呢件事。我心諗你係咪思覺失調定精神失常定有幻覺嗰啲咁樣啦？咁佢就講到好實質真係有㗎咁樣樣。佢係男仔嚟嘅，咁去到好後期咧，佢又話呢排就成日少啲出現咯咁樣。佢話但係咧，你屋企係咪一行到入去你間房，跟住就一個書台，左邊就一張床，呢邊就係個窗咯。我話你點知佢未去過屋企嘅喎？咁大件事，我就開始覺得有料到，係隻喵有料到。係啦，我就話點解你會知嘅？佢話係啊，佢俾啲畫面我睇，你間房係咁樣嘅咯。咁勁啊！係啊，跟住我又問過佢，即係多啲嘅嘢啦。佢話你知唔知咧？我仲可以咧望住啲樹啦，跟住啲精靈會飛落我隻手度咁樣噶。哇，咁點樣噶？咩精靈啊？係點樣噶？佢話你唔好諗住好似嗰啲咩小仙女嗰啲咁樣，有隻翼好靚嗰啲咁樣啦，唔係㗎。佢哋話好似有少少醜陋，佢哋有啲翼咁樣又閃靈靈咁樣㗎。我想像唔到件事係點樣咯。咁所以我
諗我細個人生第一次真係有人同我親口講嘅，我大個先諗翻，會唔會呢啲就係精靈咧？又或者呢啲係一啲仙啊？又或者我覺得呢啲唔係靈體，唔係鬼咁簡單。呢啲唔係鬼嘅係咪啊？即係佢係咯，但我又唔知點解我呢個當其時大家10零歲嘅一個同學，佢會同我分享呢一啲嘢，我就覺得好神奇啦。咁佢就耐咗之後，佢就呢排好少出現啦。佢又會同我講話，我呢排識咗個女仔啊，即係嗰隻貓同佢講，我而家拍拖啦。隻貓拍拖係啊，我而家拍拖啦，所以我而家以後都少咗同你見面啦，我少咗可以少，即係就少咗嚟揾你啦，你自己搞得掂啊嘛，嗰啲咁嘅樣咯。咁得意。係啊，咁所以真係就咗啦，跟住之後。自從佢同我講得出我間房係點樣之後，我就覺得。佢講嘅嘢係堅嘅喎，隻嘢係勁嘅。係啦，我就係覺得咁對你嚟講，呢一個係啲乜嘢嚟嘅咧？我覺得咧，好多嘅人咧都會將一啲動物啦或者植物啦，去化成一啲妖或者一啲精啦，或者仙啦咁。有三個都比較罕見嘅，即係冇鬼咁 common 嘅形容啦。咁好多人都有問過我㗎。例如佢喺泰國請咗一啲佛牌啊，或者一個類似一個植物樣，但係有個女人樣嘅嗰類型嘅牌。咁我哋就一般就叫稱為仙子啦，即係咩荷花仙子啊、芭蕉仙子啊、蓮花仙子啊，即係好多咁。咁我哋都聽過唔少啊。咁佢都會問我，佢係正定係陰㗎咁啊？呢個應該係好多人嘅疑惑嚟嘅。有時喺一啲坊間唔知邊度買咗翻嚟，其實都會問呢個其實係正定陰，好少會有咁大嘅爭議性㗎。例如你攞隻聳笛咁樣啦，你唔會問佢正定陰㗎嘛，係咪先？你攞隻蝴蝶牌，你唔會問佢正定陰。係啊。但係唯有咧就係攞住呢啲好動漫樣嗰啲咧，通常你就會其實佢正定陰。啱唔啱啊？點解咧？係因為其實要去點樣去既定佢係好定係壞，或者佢正定係陰咧，都有一啲 hints 嘅。咁但係喺我哋嚟講啦，我自己覺得啦，妖啦、精啦，同埋仙子啦，係分開3個唔同嘅類型。妖、仙同精子。係精子。精子爬出嚟嗰啲係嘛？嗰隻係鬼嚟嘅。咁頭先我朋友個 case 係點樣？嗰隻貓同埋佢啲精靈所謂係啲咩？咁首先我哋要睇翻咧，佢接近佢嘅時候嗰個即係意義啊，個意義佢係想係點樣？第一樣嘢係好似一個朋友咁樣樣咯，係一個 friend 咁樣啦。有啲乜嘢事可以幫佢解決咯？咁亦都會談及到呢排你同你啲 friend 點啊嗰啲咁啦。咁即係佢係一個善意嘅來歷啦。係。咁我都會將佢歸納於係仙或者一啲修行嘅動物啦。咁但係修行嘅動物裏邊咧都有分精靈嘅，都有好與壞嘅。係啊，咁簡單嚟講，即係話睇翻你個本性係點樣。咁好容易去區分到就係，例如妖係一啲超凡常嘅東西，例如蛇妖啊，或者係你成日可能聽到啲咩妖魔啊嗰啲。妖同魔咧，好似即係分割唔到。係咯，係嘛？咁其實我哋有啲理論嘅，即係話如果人咧係追求長生不老的話，咁妖呢一個科目，即係話有啲植物，又或者有啲動物，佢想追求化成人，就會列為妖類。哦，咁樣係佢追求嘅嘢，係佢嘅來歷，係咪？咁其實因為一啲動物或者植物，佢去即係吸收日月精華再修煉，佢想去做人，其實都係有一個目的，就係想接近人類嘅啫嘛。佢接近人類做咩？即係佢吸收你嘅精氣神啊。咁基本上有害啊，我哋叫做。咁所以就會列入為呢個妖嘅類別，係啦，妖嘅類別。咁但係即係咪即係咩
嗰啲咩蜘蛛精啊，嗰啲係啊，妖精咯，係咪就係嗰啲啊？係啦，妖精啦嗰啲就唔係，即係大家仙子嗰啲唔係。戲都睇過啦，咁應該大家有啲嘢知嘅。係啊，你有冇發現就好似《西遊記》，我哋一個呢咁嘅藍本啦，即係白骨精，其實佢係個人樣噶嘛。係咯。佢係一啲精啊。係咯。係咪啊？你記得嗰啲畫面係咪？蜘蛛又咁樣嗰下先至好蜘蛛噶嘛。咁但係其實基於佢平時都係一個好人嘅外貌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呢一類型我哋都會歸類佢係妖嘅。係啦。咁佢亦都即係所以妖精就係同一科嚟嘅，就妖精，所以成日啲人話啊，我有個狐仙啊，我唔知佢係係咪真係狐仙嚟嘅定係狐狸精嚟嘅咁樣？係咯，死狐狸精咁樣，係啦，即係都係差嘅。狐狸精好似係人嚟㗎，第三者嗰啲先叫啊。喂，大家如果睇緊直播嘅，試下留下言啊，我唔知道個留言 function 係啦，有冇 work 唔 work？試下留言，見到嘅話我就安心啲啦。咁狐狸精咧，其實點講佢成為一隻精咧？應該成仙之前，佢必先成為一隻精。哦，係因為精其實有一種萬物皆有靈嗰種寓意喺裏邊。佢點能成為一隻精？例如樹精，係成日都聽㗎啦，係咪？武明啊嗰啲係咪都有樹精啊？係啊，即係咁，我哋去歸類佢，可能係一個吸收咗好多日月精華。係。喺萬物間，大家彼此嗰個靈性係好高，然後咧佢係日積月累去修行，跟住就慢慢將自己嘅修行，如果好嘅啦嚇，就會變成一種功德。例如有啲行山者佢迷路，呢一棵樹用佢嘅靈氣去令嗰啲行山者揾翻條啱嘅路。哦，係咪？咁佢都有一個功德。係啊，唔知你有冇睇過一個片啊？就係咧有個女仔咧對住棵植物同佢講：你俾我接近你啊，你錫我一啖啊，近啲，再近啲。咩嚟㗎？呢個係我扮過一次，但係我做唔到。係真係有段片咧，係咩？係啊，咁嗰個植物咧，嗰條鬚咧就慢慢即係越嚟越近，越嚟越近。係啊，你就嚟成功㗎啦，你就嚟錫到我㗎啦。哎呀，你得咗啦！佢咁樣讚嗰個植物㗎，你上網揾俾你真係。係咩？係啊，咁又因為我就係想試下。哎呀，我想講咧，我又係聽過類似呢啲咁嘅嘢嘅植物啊。嗱，有啲真係實驗做過，即係科學啲咁樣去講呢件事啦。咁啊有兩棵植物，即係讚佢同鬧佢。係啦，每日讚佢，每日鬧佢，鬧嗰棵咧，永遠就已經耷晒頭啊，枯晒啊。讚佢嗰個又唔知點樣。咁所以跟住之後咧，又有好多video 咧係講緊話啊，如果你係唔知點樣咧，就喐咯，佢真係喺度喐喎。係啊。係咯，其實植物又好，動物都好啦，佢哋都係有即係萬物皆有靈嘅框架裏邊度做修行咁講。咁所以其實植物都能夠聽得明你嘅説話啦，你嘅指令啦，咁樣就唔好覺得植物真係純粹植物人咁樣唔喐嘅植物啦。係咁樣，咁所以其實喺呢一個精嘅狀態裏邊啦，佢係。睇下你有冇咁嘅功德咯，即係因為我發覺我頭先咧好專心喺網上面揾咗好多即係喺妖啦、同精啦、同仙呢啲界域嘅資訊，我發覺每一個門派講嘅嘢都唔一樣嘅。係啊，即係有好多有傳說又撈埋，跟住又佛學又撈埋，有啲再深入啲嘅哲學又撈埋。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唔好咁複雜先。用我翻自己嘅見解去同大家分享啦。咁咧就係其實你要成為一個仙之前，必能要成精啊嘛，係咪？咁其實精即係話你要經過一啲劫難啦，要歷劫嘅。以狐狸呢一個科目成日俾人話嘅為例，佢其實喺我師傅教我一個狐仙法裏邊咧，佢有大概講咗狐狸嘅仙係點樣形成。佢首先咧係要經過咧歷劫，咁啊歷咗9次，每一次咧就即係幾百萬年裏邊再俾雷劈。咁如果你道行夠係唔會死嘅，咁你每劈咧條尾就會分開。
咁就有個九尾狐嘅傳說出咗現。原來咁樣劈出嚟㗎？係啊，劈出嚟嘅。係啊，咁當然啦，即係你唔會真係見到有9條尾嘅狐狸喺度揈啦，係咪？咁但係喺嗰個狐狸嘅精神裏邊啊，即係就好似嗰個《西遊記》咁樣，你見到佢係一個人嘅，但係佢突然間變身咁樣，係啦，會變白骨精啊嘛，係嘛？就係嗰個意念上，佢係有9條尾嘅。係啦，咁佢會由呢一個道行。呢一個積咗嘅功德裏邊，去抵禦咗個業力而產生嘅道行，才能夠成呢個仙噶嘛。咁所以好多人去攞一個牌俾我，可能佢係一個純粹嗰個面係一個9條尾嘅狐狸。咁而事實上，可能有啲師傅佢捉隻女鬼放入去，係啦，咁佢就不能夠説是一個叫做九尾狐仙牌咯。咁啊，真係凡人睇唔到嘅嘢。咁所以有好多人攞嚟問我，同埋呢個佢係一個極具爭議性嘅牌咯。我只可以話，好多人都攞芭蕉嚟俾我睇。係啊，即係佢又問呢個係咪真係啊？咁我可能見到佢入啲裝啊，真係有塊蕉葉嘅喎。啊，真係有一個樽仔啊，裝住啲粉啊咁樣。咁但係咧，有啲咧就佢係芭蕉仙咧定芭蕉精咧？咁我覺得嗱，都係嗰句啦，即係未夠唔夠道行嘅一件事，夠唔夠啦？係啦，夠唔夠稱啦？真係叫做你咁有冇咁嘅斤兩啦？點樣稱出嚟咧？咁我就又問佢，你首先你起初請呢個牌裏邊嘅初衷啦，因為我哋係100% 相信師傅，你先會去請個佛教，啱唔啱啊？你如果唔係，你唔會請個牌翻嚟啊。咁所以其實我會即係秉承住，我會極度唔懷疑個師傅嗰個眼光。咁例如你同我講，喂，我要去我係一個小三，我要搶人老公，個師傅就自然會攞一尊俾你咯。喂，呢個啱你啊嘛。咁我極度相信佢啱唔啱啊？佢一定唔會攞一個仙俾你咯。因為你要做嗰件事唔係一件善事，即係善道嘅事啊。OK。咁而佢有佢嘅 judgment 噶嘛。咁佢就會可能攞一個精俾你啦。咁樣嘅。即係 depends on 佢個用途同埋佢個用法。係，咁先至個唔係話老師去 judge 呢樣嘢。唔係話一定仙係好過精。唔一定。係兩樣嘢嚟嘅。仙其實有道行噶嘛，佢唔會想跌翻落去。佢唔會願意同你做呢件事。咁但係我想問下，精如果完成咗今次幫呢個人嘅話，佢係咪就會畢業，跟住慢慢升上仙咁樣咯？係可以。咁所以我哋有句説話就係，其實一個牌咧入邊有一個靈啦，不論佢係一個仙子又好，一個妖精又好，或者一個精靈科嘅都好啦，佢係同人類去共修噶嘛。係咪？即係你做乜就佢做乜噶嘛，啱唔啱？咁你哋共修之間就會產生咗一啲好嘅福報，又或者唔好嘅業障。咁其實你能唔能夠同佢共修，成為佢要去嗰樣嘢，或者你達到你嘅目的，就好睇你哋雙方之間個默契咯。係，即係我覺得唔係純粹戴喺頸咁簡單嘅東西嚟。係，即係有時有啲人同我講，我請咗個狐仙，好勁喎，好快見效。其實係因為佢同你產生嗰個默契同埋嗰個積福啊，嗰樣嘢擦出到嗰個火花。佢又能夠去同你共修裏邊得到佢應有嘅修行。而你亦都得到你想要嘅嘢，而你想要嘅嘢亦都係一種善念嚟嘅。例如係我佢會幫你揾錢，達到咗咧，你捐翻錢出去，啱唔啱啊？咁佢同你之間咪一齊去積咗嗰個福蔭擺翻落去咯。咁佢就好可能可以再升華，即係會咁樣。咁好多人都驚我會唔會話去，例如郊野公園燒嘢食啊，撞到啲樹精啊，係啊，即係咁樣噶嘛。咁點嚟嘅咧？即係有時啲人問我，咁點樣嚟定嗰棵花椒啊？有冇樹精喺入邊啊？咁樣咁好多人都有講嘅。開花結果係咪？有花又有果，就唔係一個正常現象。但係好多時我都見到有好多蕉樹係有花又有果嘅。我想講，你我去郊野公園燒嘅時候，我有一件即係都係冇見到鬼，但係都幾離奇嘅一件事。我哋當其時就5個人
夜媽媽可能凌晨2點鐘去郊野公園燒嘢食啦，係真係燒嘢食嘅，買齊嘢咁樣啦，就淨係我哋5個人包晒場，咁我哋又可以好大聲笑啊，播歌啊，各樣嘢咁樣啦。經過咗我哋去玩2次，2次之後啦，我哋5個人咧分別係有4個啦，就唔見銀包啦，唔見電話，唔見電話，同埋唔見袋。我個 friend 嗰個 case 仲誇張啊！我就真係成個袋跟住條繩斷咗啊！成個袋就擠喺個的士度揾唔翻。咁跟住我個 friend 咧就自己揸車，女仔嚟嘅。咁佢就佢自己個手袋一直佢冇落過車啊！重點係一直個袋同個人都喺架車度，突然間去到某一個位置，聽到電話，警察打嚟話：小姐你係咪唔見咗個袋？跟住佢，係喎，佢就唔見咗個袋啦，唔見咗係啊！佢冇落過車嘅情況下，上一秒都仲見緊個袋喺架車度喎。咁樣唔見喎，佢最尾攞得翻啦，最好就。跟住另外有一個又係唔見咗銀包。唔記得最尾有冇揾得翻，即係就咁一個銀包，跟住好似又係飲醉酒，唔知跌咗喺路邊嗰啲，我唔記得佢有冇揾翻。另外嗰個又係好似唔見電話嘅，係啦。咁我哋4個人得1個人冇事嘅啫。係啊，係啊，慘！我唔再去嗰度燒嘢食啦。得到咁，咪真係好麻煩啦！唔見身份證啊，嗰啲咁嘅嘢，全部要再整過啊！咁你覺得你哋係咪因為領咗嘢？肯定啦，5個人4個人都咁喎，唔見嘢喎。咁你有冇成日都話啲人話咩去郊野公園如果真係人有三急要講唔該姐姐嗰啲咧？好多人成日話會唔會因為唔小心屙咗尿喺某棵樹咧，就會俾個樹精害啊？咁係咪啊？我唔知啊，我次次都好守規矩，走得好遠嗰個廁所去㗎。係啊，但我都係咁。唔會，我絕對唔會，但係我都係唔見銀包嘅。你冇講唔該姐姐啦。連去廁所裏邊啊都要講唔該姐姐，唔係啩？因為荒山野嶺你唔知。Oh my god！原來係咁啊，真係錯咗啦。係啊，錯晒，你可能撞到啲屎塔精，你點知啊？ Oh no！係咪先？咁我又覺得即係禮多人不怪啦。係。咁好多朋友都問我，咁其實你講呢一句係俾邊個聽㗎？咁我就話其實可能係一啲靈體咯。咁嗱，我又咁諗。好多嘅咩精啊樹精，泰國好多㗎，即係你見到啲泰國咧上面咧綁住7色絲帶啊、3色絲帶嗰啲咧都係㗎啦。咁佢哋係點樣嚟嘅咧？咁就係嗰個靈體通常就寄附咗喺嗰個樹。咁加上嗰個樹本身都有天地嘅靈氣。係。咁佢就變咗一隻超強勁嘅鬼。佢已經超過咗嗰個鬼嘅界限。係啊，咁亦都成為一隻有法力嘅鬼啦。咁就會慢慢就變成精。咁但係呢個精如果去做壞事嘅，咁咪前面即係妖精。係啊，加翻個妖精。係啊，咁但係如果去做好事嘅，咁就精靈。有靈性嘅精。睇佢思想同行為決定佢係啊去向啦，咁樣咁我亦都曾經係將一個芭蕉精係變成一隻芭蕉仙嘅。係咪就係你帶咗翻嚟嗰個？帶翻嚟嗰個故事可唔可以分享下？可以分享少少，又唔可以講晒。OK，係啊，因為裏邊有啲有啲內有乾坤，同埋有啲唔能公開嘅東西。OK，但係呢個我聽過成個版本係有趣嘅，好有趣。睇你而家可以講啲咩？就講只能夠講好笑啊！好啊，你講啊！我都有個朋友咧，佢好中意發科噶。今次咧，佢叫 Susu。自從有蘇兒啦、蘇神啦，而家 Susu 咯。咁啊，Susu 咧好中意發科嘅，係啊，佢係一個天生美麗好可愛嘅女子。阿 Susu 啊，Susu。嗰個 Susu 咧有一日咧，咁咧就去揾一啲師傅拜師。啲人喺度諗緊由呢個開始笑起啊，好難咩？係啊，要咁樣閱讀理解，跟住咧。去揾阿 Susu 揾個師傅拜師，係啦。咁咧，阿師傅咧就同阿 Susu 講，你要係通過一個考試，係啦，咁先可以即係成為一個師傅咁樣。唔係，我諗起另外一個笑話，係點咧？咩個師傅叫你喺山上面攞
攞10粒提，唔係10樣一樣嘅生果翻嚟，阿哥又攞10粒提子，跟住就開始塞落佢唔知邊度啦，跟住過程之中咧就唔可以嗌嘅，咁啊忍住，跟住最尾咧就見到阿細佬咧就攞咗10樣一樣嘅生果翻嚟，跟住佢就忍唔住笑咗，跟住就死咗啦，因為阿師傅同佢講我真係唔可以死，唔可以笑，跟住之後閻羅王問佢：你做乜無端笑啫？你都咁多粒可以塞咗落去啦。跟住之後佢話：因為我見到我細佬攞咗10個榴蓮翻嚟，佢忍唔住啊，所以攞嚟啲夠啦。咁阿 Susu 咧就話俾我知啊，你嘅經歷嚇，係啦，咁咧佢就話，如果要即係考試要成功，咁一定要咧就擺一個即係小架撐喺個身邊。咁啊，喺一個芭蕉林入邊咧度過一個晚上。咁而嗰個晚上你安然無恙行翻出嚟，就當你贏嘅，係合格嘅，就叫做能畢業咁樣。係啦，咁佢咧就見到有一個即係有個繩啦。咁啊一行咧就有5、6、7個人咁樣一齊去考核。咁啊師傅當中咧就會揀2個脫穎而出嘅弟子啦咁樣。咁佢咧就攞住一條紅繩，咁就綁住晒咁多個人，咁就一齊行入個樹林嗰度，因為驚唔見啫嘛，走失。咁啊，即係有啲咩就可以咁樣收翻條線，保護你哋嘅一個。係啦，咁佢就收翻條線，佢哋係啊，佢哋阿 Susu 同阿 Gigi 同阿 Gugu。OK， 係啊，就 Lulu 啊咁樣，咁啊一齊係嘛，有 Bobo 咯，係啊，鐘純啊，坤啊，係啊，窮奇啊嗰啲，係咪一齊去考核？OK，咁啊一路綁住嘅時候咧，咁師傅咧就特登咧好刻意咁樣咧，將每一個人咧都分佈喺嗰個芭蕉林唔同嘅地方，而係好刻意咁咧都俾人望到對方嘅，咁但係就望得唔多，即係只係諗住俾你安定啲，見到啲有人嘅，跟住再望望，仲有人嘅咁樣，係啊，其實純粹係咁嘅啫。但係當你坐好嘅時候咧，就真係好似一個人咁樣，係啦，咁所以去廁所都見到咯，係要咁樣夾先見到咯。OK，係啦，咁佢咧就經過咗頭一個鐘頭啦，咁同埋當時係冇電話，亦都冇手錶啊咁樣。係啊，咁佢嘅考核就係咧，佢個百寶袋入邊咧就有一個鉸剪啦，有一堆經文嘅，即係寫滿經文嘅符啦。亦都冇特登講點用嘅，係啊，你自己覺得點發揮就點發揮啦。咁但係大概就係你經過咗一個上過幾廿堂之後，你都會估到啲經文係點用噶嘛。咁然後咧喺入去之前，大家都商量咗，入得個蕉林有啲乜嘢啊？咪又係冇嘢啲嘢，係啦，頂多咪有啲煙霧咁樣，跟住有啲鬼怪嘢行出嚟，咁你咁就冇事啦。咁一晚嘅咧，咁啊大家一齊 pass 啦。咁然後咧，咁師傅咧就屈指一算，已經算到其實得2個人係可以走得出嚟嘅啫。當其時有幾多個人？7個人嘅。哇，合格率都幾低。係啊，合格率真係好低嘅，係啊，慘過駕駛學院。係啊，係啊，排期又慢，係咯，合格率又低，係咯，係啦。咁然後啦，佢咧就咁佢哋幾個人咧又商量，就話嗱，有啲咩事，我哋咧一嗌救命咧，就跟住嗰條線，冇話唔行得開噶，係咪先？就救對方。咁唔會有啲咩差池嘅。咁啊，最主要係團結一致就冇問題啊。咁但係我哋去廁所嗰啲，你哋唔好裝啊，咩各隻夾好晒咁樣，有男有女噶嘛。OK，係啦，咁然後啦，到佢哋入咗去咯，安頓咗咯，百寶袋嘅嘢都行晒出嚟咯。咁啊，個個就喺度等運到啦。即係睇下個天幾時天光就係咯，又冇得玩手機。係啦，冇得玩手機，戇居居唔知做乜嘢。咁啊，有啲麵包攞嚟食下咁。咁然之後突然間咧。佢咧就聽到咁樣喎，即係人攝你，係人攝。咁然之後咧，佢攝下之後咧，就睇到係隔離幾棵樹咁樣咧，就有個男仔。係。咁我哋幾個 Susu、Lulu、Gigi、Gugu 咁樣咧，就好緊張啦，就係咪求救啊？咪求救，我救佢啊咁。
跟住咧最近佢嗰個咧就話：你哋唔使過嚟啦，佢輸咗啦。點輸法咧？點佢做咗輸法啲咩咧？佢除咗條褲喺度小棵樹，佢頂棵樹，除咗條褲喺度頂棵樹咯，頂棵樹。係啊，頂咗幾下。可能用膝頭哥頂咧。係咯，頂咗好耐，好耐。頂咗好耐。頂到腫晒，係啊。頂咗自己腫晒。頂到腫晒。哦，腳腫嘅。係啊，係個指頭。係啊。頂到紫晒咁樣。咁點啊？即係你哋淨係見到佢呢個動作。因為有冇聲音到？聽到嗰個攝攝啊嘛，其實原來係嗰個樹葉啊。哦，即係佢已經喺度頂棵樹，頂到係頂到攝攝棵樹都叫啦，係咯，頂到叫啦，頂到啲樹叫啦，跌晒落嚟。OK，係啦，頂到咁喎，係啦，咁佢就大家都以為好緊張嘅時候，諗住立嘢衝過去嘅時候。你哋唔使行過嚟啦，佢輸咗啦咁樣。咁啊，大家聽即係睇到呢個情況，亦都驚啦。開始就咁強勁，大師兄二陣網咁樣啦。咁啊，點算咧？咁樣，然後咧，咁啊，第二個選手咧就係佢隔離叫我哋唔使去，即係叫大家唔使過嚟啦。咁啊，佢咧就話：我係冇咁廢啊！我哋坐翻低咁樣，坐翻低，係啊，坐翻低啦。咁個大師兄係男仔，咁中間話唔使幫嗰個係男仔都係男仔嚟，冇佢咁廢嗰個。OK，係啦，就冇咁廢嘅，冇事嘅咁樣。係，咁啊，大家都係一個好迷蒙裏邊嘅，因為真係好大煙嘅。咁我哋師傅都有講過，如果你遇到一啲咁嘅山精啊，或者有陰氣重嘅樹林咧，都真係會好大煙，係會真係好似拍氣出煙機咁樣，係咁撥。仲好大，但係有冇咩味道嘅嗰啲？冇乜味道，係啊，即係好似涼涼地咁嘅樣，佢好似真係喺個雲入邊咁樣，係啊，就又睇得唔太清楚，但係又知道對方係邊個。我以為有好啖焦味，係唔會咯，有啲肚餓，係啊，有啲餓啊，有咩香蕉包，攞支冧酒出嚟，有啲味，係啊，攞啲冧酒出嚟，薄餅，係整個飛餅試下，喺度飛咗兩下。係咪啊？再攞條天打出嚟啊！係啊，咁跟住咧，咁咪話我冇咁揮嗰個，然之後大家咧都喺迷蒙之間就瞓着。咁瞓着咗之後，大家又聽到嗰個攝攝聲，冇咁揮嗰個，佢做翻同一樣嘢，佢又攝醒咗，佢又頂棵樹，佢又頂棵樹。咁我哋就開始好緊張啦，佢哋即係喺前邊呢堆就死啦，咪一路掃落嚟。下一個咪到你頂棵樹咯。即係下一個就第三個咁樣就，咁但係嗰個女仔嚟嘅，係嗰個就佢話唔會啦，咁難頂我唔頂，冇問題啊，咁係咯，係嘛咁啊，就算我頂都唔會腫啦，係啊，或者我俾人頂啊，係喎。就算我頂都唔會腫咯，係咯，你睇下兩個契弟腫到，係咯，係啦，咁然後第三個咧就係直情大家都瞓緊，都係咁樣繼續去，咁你繼續頂，唔好繼續瞓啦，係咪先？即係都頂到習以為常啦，即係睇你凌晨而家4點鐘，睇你定幾時頂到8點，咁啊佢咧去到第三個嘅時候，係突然間聽到有冇咁靚仔啊？唔係啊嘛，咁樣佢準備俾人頂啦，佢準備做棵樹啊！真係聽到唔係啊嘛，有冇咁勁啊？點解啊？即係你就會聽到呢啲，因為山頭其實好硬㗎。咁然之後大家都好期待，幾時到我？開頭都仲係有啲咬地，之後有啲期待咁出現，佢開始忽忽地啊嘛，係啊，即係你唔知道係唔係，即係其實係咯，大家會遇到啲咩咧咁樣？但係咧，大家都聽到嗰位師姐咧，其實係即係聽到佢念經嘅，係啊，即係佢係有少少對抗噶啦，係啊，即係佢明知佢係棵樹嚟噶嘛，跟住咧，係啊。但係真係太勁啦！佢話嗰個吸引力咧，即係佢都係衰咗喺度最後，係咩？係啊，但係佢冇俾人頂同冇頂人。佢點衰法啊？佢個舐棵樹啊嘛？
即係我唔玩啊咁嗰種咯。吓，真係㗎？係啊，真係好靚啊咁樣，即係我都唔得啦，我都唔能夠咁然之後佢係直情即係暈咗喺個地下發夢啦。但係即之後大家講翻啦，就係佢發夢嘅時候係焚身似火咁發夢㗎。嚟啦，係啊，嚟啦，我唔玩啊，係其實我唔嚟啦。考試小事咧，其實係即係都變咗咁樣。係啊，咁但係就冇頂樹咁大件事。係啊，即係佢係變咗，因為佢有做小對抗，就唔係直接嘅物理超度。係啦，就變咗喺個夢嗰度，但係佢係暈瞓咗。咁加上可能又攰啦。係啊，咁所以佢最後都輸咗。係咁啊，Susu 有冇瞓啊？Susu 冇瞓，唔敢瞓。係，但係咧，即係嗱，到一路掃落去嘅時候咧，即係直情係佢係臨瞓嘅時候，即係佢臨瞓諗住都知自己會陣亡嘅，佢就會 warning 大家唔好俾佢呃到，雖然我已經俾佢呃咗，係啦，唔好俾佢呃到。佢會化成為你哋心目中最理想嘅嘢嚟嘅。即係如果你係中意你中意蝴蝶嘅，佢就睇一隻蝴蝶啦。簡單啲嚟講，胡蜂嘅就胡蜂咁嘅樣啦。你講林峰都嗰啲啦，你講胡蜂啊，大佬。而你中意林峰有林峰，胡蜂都有胡蜂。係啊，冇問題嘅。係啊，咁即係話佢嗰個叫可塑性係好大嘅，係啦，即係佢咩都做到出嚟嘅，係啦，OK，冇問題，OK，係啦，你中意佢同你把酒談心，佢有啦，係啊，即係如果你中意同你查區，我諗到啦，如果你哋真係好中意我哋兩個，你哋可以不妨去個把酒林度，可能咧有人玩火我哋兩個嘅，係玩火我哋兩個。係，但係千祈唔好頂棵樹。係啦，所以有時咧，你會見到新聞咧，咪話有一啲人咧，佢咪頂嗰個公園嗰啲窿窿。活塞男啊！即係我冇講啊，咁好可能其實佢遇到遊樂場精咯。哦，即係我覺得係你唔會無啦啦突然間想拆嗰塊板㗎。係唔 make sense 嘅呢件事，你明嘛？即係你見到佢抬出嚟嘅時候係呢個烏雲滿布係或者佢真係頂唔順咯，咁就攬住塊板嚟頂咯。係啊，咁咧有啲又話頂到腫晒咯，唔知點解又玩嗰啲矮瓜青瓜，又可能係遇到隻茄子精咧？呢啲唔知，唔係蒸茄子啊，係茄子精。加蒜蓉、茶碗蒸個 friend，加蒜蓉，跟住有啲肚餓，或者會係咁樣。咁去到阿 Susu 嘅時候咧，我哋講翻嗰個人先。係我哋即係 Susu 見到啲咩啊？嘅時候咧，又因為佢咧真係好中意張柏芝，佢真係成個張柏芝咁樣嘅外形。咁係着咩衫㗎？唔着衫咩？張柏芝啊，唔好意思啊，張柏芝，着到你咁樣嘅。即係若隱若現嗰種，即係有啲係有啲嘢嬲下又唔嬲下咁樣，咁樣就着咗等於冇着嗰啲嘛，着咗仿似有着，其實冇着咁樣係啦，即係某啲部位又棘下嗰啲咁樣，唔棘又好棘嘅，係要棘嘅。呢個都係我哋兩個聽得明㗎嘛？係啦，即係要棘先至話嘅，係啦，唔棘有咩冇啊？係咯，棘下咁，棘下咯。好辛苦，咁所以佢見到呢個時候，其實咧，因為佢已經經過好多番嘅訓練啦，你都知道呢單嘢都係棘嘅。咁佢決定唔理啦，即係因為畢業真係好緊要，係啊，大於一切。即係每一個人佢想要或者追求嘅嘢就真係好唔一樣。喺有一種人佢係真係非常缺愛，或者佢缺乏呢種佢好中意嘅歡愉啊，佢先至會中招。其實講真，你收係夠，你好少會中呢啲。即係同埋佢話會講下你自己親身經歷，即係可能呢排係咪唔開心啊？同個朋友嗌交啊？佢會用一啲説話。你以後咧就可以當我係你最好嘅朋友啦。有啲咩事我都可以幫你陪住你。即係點幫你睇下一件事啦？係咯，就好明顯佢幫佢第二啲嘢啦。係啦，係即係但係佢就會用一啲你自己生命裏邊缺失嘅嘢好直入式攻擊你咯。咁樣就不斷去
話俾你知我係好嘅，係我係完美啊，你係啦你早知你講乜我都會做嘅，即係咁樣，好正啊件事，係啊，咁但係就因為佢踎低，係啊，綁鞋帶，踎側邊踎低綁鞋帶，真係好緊要噶，係咯，咁佢嗰時其實係覺得。因為一生人都冇乜機會畢業，係咪先？你冇理由臨門一腳衰啊！同埋喺呢個人嘅眼中，佢會認為真係畢業大於一切。係啊，唔會咁容易去因為呢啲引誘，同埋你會見到前邊嗰3棵樹都喐緊嘅時候，你唔會想你第4棵加入戰團。你會見到佢哋咁失敗，係咪先？你係咪突然間唔會？唔係你Lulu 突然間嗰一刻覺得終於知道佢哋頭先經歷咗啲咩啦，咁樣。係啊，同埋會覺得係應該要可以嘅話係要點樣克服，先至係最高境界嘅。係因為當你如果有一日啊，你成為咗一個師傅，你將會面對嘅係更多嘅呢啲咯，係咯，更多嘅引誘啊，我應該咁樣講。係啊，咁變咗。當佢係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攞住嗰個師傅俾你嘅鉸剪，咁鉸剪其實原來上邊已經有啲聖水啊嗰啲咁嘅嘢，咁佢就一嘢就插落嗰個芭蕉樹，突然間阿張柏芝就懵一聲就唔見，幻滅咗啦，幻滅咗，真係去咗邊啊？咁唔見咗一隻唔係咁靚但係都靚嘅芭蕉。係啊，真係即係還原咗個原本個樣出嚟啦。係啦，咁然後就覺得勁嘅你係，同埋佢會覺得其實入邊所有嘅精咧都係師傅派過去測試大家。即係 friend 底嘅。係啊，咁佢因為佢都要懟到阿師傅個 friend 咯。但係佢預咗嘅，佢出得嚟行，係啦，係預咗嘅。咁而喺成個過程入邊，亦都係有真係只有2個人係脫穎而出。係阿 Susu 同埋阿 Lulu 咯。係啊，就係 Lulu 咯。阿士毛毛嗰啲全部死晒啦。係啊，咁同埋原來咧喺好多嘅人，即係成日都咩鬧嗰啲小三係狐狸精，原來真係因為咁咯。佢變成你一生人認為最中意同最好嘅嘢。佢呢個都係一個說法啫，啱啊，即係你先至會落答噶嘛，即係都係嗰句，可能你覺得屋企嗰個唔夠溫柔，出邊嗰個好溫柔，係啦，即係屋企嗰個好肥，出邊好瘦咁樣，係啦，即係可能係咁樣，係出邊嗰個係林峰屋企個胡楓，又嚟風啦，你先至會咁樣噶嘛，係咁就啱嘅，係嘅，咁所以變咗有時好多人都要去區分嗰個精靈啊，或者係妖啊呢啲，其實真係好睇佢個出發點。到最後阿 Lulu 咧就有 Susu 咧就有帶嗰個招精啦，當時係精啦，咁啊就翻咗嚟佛堂咁樣嘅。咁然後咧就受咗重傷，係啦，即係都要療愈。咁我想問阿 Susu 點樣攞佢翻去啊？擺咗個牌入邊。係擺喺下邊，咁然後咧就經過好多嘅加持同洗禮啦。因為其實咧，我哋都好認為咧，入靈嘅牌咧，不論佢係咩靈都好啦，係啊，即係神靈又好，一啲仙靈上嘅嘢都好啦，係要經過即係消毒同加持嘅，係要將佢嗰個我哋唔係叫靈魂啦，即係佢個靈性潔淨咗，佢冇晒嗰啲報復啊、貪嗔痴啊，即係嗰啲憎怒之心啊，即係盡量都去走啲先，佢先可以俾人去咁樣供奉。如果唔係你帶咗嘅話咧，你就會同嗰個牌會駕馭咗你，你就會好似佢嘅性格。所以點解我成日叫啲人唔好拜陰咯？係冇話一定唔得㗎，係咪先？係可以當然。咁但係如果你唔夠佢強大，佢就會駕馭咗你。若然嗰個女靈或者即係笨靈係好鹹濕咁樣啦。我曾經有一個客，佢係做洗頭㗎。佢就喺第2個地方就請咗隻男鬼，咁就話我嚟本身個前身係男定女？男仔嚟嘅，男仔請咗男鬼咁樣。咁
咁咧就請隻鹹濕鬼翻嚟。佢話佢直情忍得好辛苦，佢每次同人洗頭，佢都好不其然想裝下人哋個波罅咁樣，好變態啊！跟住咧，佢話最嚴重嗰次咧係單手幫人洗，就係單手幫自己。好癲啊！呢件事。係啊，咁嗰陣瞓咗覺噶嘛，即係如果若然遇到你呢一種人去洗頭就慘啦。係啊，佢話佢直情洗下，我都唔着吊帶先。我冇諗過呢件事喎，真係洗到搞唔掂，然後同個師傅講，洗埋佢，佢要翻屋企啊！佢同我講翻呢件事啊，佢覺得自己好反常。佢未試過，人生未曾鹹濕到如此。係啊，咁我就你抌咗佢啦，不如我唔敢抌啊！其實我又唔捨得，唔係因為錢。我覺得我同佢有啲聯繫啊，即係成件事就係，其實就係佢牽引咗你嗰樣嘢，令到你唔捨得抌咗佢咯。咁最後我都逼佢噶啦，即係冇計呢單嘢，即係咩鹹濕埋我咁樣。咁點啊？就算嗰個捨棄咗，咁嗰個牌去咗邊度？其實我就叫佢放喺即係泰國。你都唔會幫佢回收噶啦。好啦，同你整到你啊！係咪？即係突然間我又突然間好想望住，你想去洗頭啊？係啊，我想俾人洗頭啊！就去嗰間洗樓洗面奶，跟住之後要去，係嘛？即係唔好咁樣。所以咧，我都唔想整蠱人就俾人。係咪先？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咪先？即係突然間俾我媽玩下，咁唔好啦。咁所以我就將即係介紹咗一個地方，就叫佢拎走佢咯。係啊，咁佢自己搞掂啦。咁佢都承認拎走咗之後咧，佢就回復翻正常。係啊，應有鹹濕嘅態度。我覺得呢個其實可能幫助到一啲男病人本身有呢個問題喎。可能係啊。係喎。係喎。係啊，大家冇諗過呢個方向喎。點會用呢個方法啊？我有個牌幫到你啊！你不舉係嘛？係啊，等等啊！師傅，我呢排唔係好掂啊。我聽日問啲遊魂野鬼有冇邊個得閒要 recruit 啊？你等一陣，7月14會多少少咯。係啊，咁而家7月俾你先。前面仲有30個零個，你等一等，即係唔會咁樣噶嘛，用呢個方法係咪？係啦，咁但係我哋自己亦都即係都收到好多呢啲嘅即係好多 case 啊，係都係差唔多係咁，所以你唔能夠話你請咗啲嘢，成日都聽客講好多咩咧？我帶完嗰個佛牌好嘈啊！係咪啊？成日都聽㗎，唔知點解嘅？點解？其實我又咁諗，未必係因為啲什麼相沖定乜嘢，我就覺得係因為佢未必係一個完全乾淨嘅靈啦。係啊，或者佢嗰個佛牌啦，我哋其實叫佛牌，佢其實即係可能唔係佛嘅，即係要解釋翻，係咪先？好多人係啦，個牌咁，但係我哋都係統稱啦呢個。係啊，咁佢哋會覺得戴咗之後係咪好似嗰個神嘅性格嗱？其實或多或少我覺得有，但係嗰個性格上未必係會變差，係會變得黑人，真係會嘅，因為白貨撞白客啊嘛，即係又好似我如果突然間變得極率直，可能你會覺得好哽耳，會今日你話啲粉浮晒出嚟，好咩？係咪先？但係其實我善意去提醒你，有啲人係咁噶嘛。咁但係佢唔會去害你，亦都唔會話特別令到你話脾氣暴躁要打人，即係唔會咯。咁所以有一個 case 就有人話我帶咗一個牌啊，帶完之後我好想打我老婆，最後我真係打咗我老婆，即係我真係收過呢個 case。咁我哋唔好賴佢先，係咯。真係唔係嘅，同埋嗰嚿嘢你邊度請翻嚟？你個來歷係點樣？你帶咗啲乜嘢？係咯。咁佢就話係一個唔知咩，即係類似昆平咁樣嘅嘢啦。咁都唔關事㗎。昆平係將軍去咩？上戰殺敵嗰啲嚟㗎嘛。咁你阿老婆係敵咩？係咪先？係咯。咁我又唔明啦。咁佢又話喺某泰佛店請嘅。咁啊。但係最後就發現原來其實佢係一個用人骨整嘅昆平，咁即係陰牌啦，係嘛？喺我嘅角度上係咯，佢唔係一啲師傅嘅骨啊嘛，佢真係人嘅骨啊嘛，係啦，咁即係昆平係一個，咁即係一定係有對上一個人嗰個人嘅性格 DNA 喺度嘅咯。其實點樣去區分一啲？你又唔知嗰個人係
善係惡定咩咁樣？入靈牌係好定壞？好似古曼童係咪先？佢都係入靈㗎，係嘛？咁但係我哋都會覺得古曼童係善嘅，大部分我哋都會覺得佢係善嘅，係因為佢係叫做入靈啫。咁但係如果有埋人嘅 DNA， 即係唔係和尚嗰啲啊嘅 DNA， 即係頭髮啊、指甲啊、陰肉啊，即係有啲有部分乳頭我都見過嘅。係啊，即係成個乳頭喺嗰個牌嘅背脊咁，我都見過。咁呢啲其實我哋就叫血靈牌，咁即係話有人嘅 DNA 嘅存在喺入邊。咁即係簡單嚟講，你就入一個靈魂落去。係啊，咁即係你個面係一個昆平嘅啫，係咪？咁坐後邊其實就係嗰啲咯。咁嗰啲我就做歸類佢係成為一個陰牌嘅類型。OK。係啊，我唔知我咁樣講啱唔啱？但係我會咁樣去區分，好似簡單啲。係啊，咁佢哋有時都會唔小心咧，就會俾翻嗰樣嘢去駕馭翻。所以其實如果有啲朋友仔佢哋可能去請九尾狐啊，請蛇仙啦，好 hit 嘅其實而家都。蛇仙啊，我都未聽過。蛇仙我哋好似有嘅，等我睇下冇先。今日冇，今日冇，係今日冇，平時我哋都有。係啊，佢都係一啲已經成為咗仙神仙級別嘅。係啊，但蛇仙有冇話，即係例如芭蕉啊，咩狐狸啊嗰樣嘢，即係全部都係動物。有冇話其實邊一種嘅動物係負責啲乜嘢？即係可能呢個係招財，呢個係人緣，呢個唔知點樣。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唔知點解嚇。大部分咧都係屬於一啲愛情同人緣科比較多，同埋你問我咧，我覺得大部分嘅仙咧，佢哋都係具備人緣同招財呢兩個。係咯，明確。我都覺得好似係。係啊，因為佢好了解，因為佢喺人間已經好耐啊嘛。佢好了解大家係需要係乜嘢。其實係，我都覺得係。同埋你哋共修啊，佢唔會 expect 一個善信啦，你帶住佢。我哋日都會念經打坐，然之後無啦啦剃頭髮咁樣，唔會啊嘛。佢唔會 expect 你咁做，佢嘅能力範圍上只能夠就係最大嘅，最容易就係令你揾完錢，跟住你捐錢咯，係咪先？最容易達得到。咁所以呢一類型嘅共修喺佢嚟講會比較方便，咁佢就會偏向係咁樣嘅用途。咁但係其實佢冇一個完完全全嘅用途。咁但係好似頭先嗰個小故事咁樣。其實呢類型嘅仙啊，同精咧，其實佢都能夠幻化成別人心目中最理想嘅形象啊嘛。咁即係換句話講，你帶住佢都可以成為人哋心目中最喜歡嘅形象咯。哦，係啊，咁就會有達至嗰個人緣嗰個功能。係喎，即係我喺你眼中變咗張柏芝喎。係啊，哇正到啊！係啊，就係咁咯。唔怪得我把聲越嚟越沉啦。又係嗰支油燈啊嘛！你來啦，你來啦！我以為你不來啦，你來啦，什麼都來啦，係啦。咁佢就會係，就因為佢大狐仙，其實大部分嘅人就會覺得，喂，你好似好正，好舒服，望到你覺得好有親和力。其實你未必係一個完完全全嘅改變嘅，係對方望住你覺得你係，係啊，即係佢抵抗力少啲嘅就好重，係真嘅。我哋其實有啲人。佢即係其實你都識嘅嗰個人係啊，咁我就個月咧都幫佢做狐仙法嘅，你唔好開名啦。咁但係咧喺一個空間入邊啦，全女啦，得一個男仔啦，咁永遠就係有一個男仔就特別會中意佢，覺得佢特別靚咁樣咯。有因為嗰個仔中意係啊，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會覺得佢個款啊，各樣都係好平凡。突然間會有一個男仔係異性，佢就會覺得佢特別靚，係因為佢中咗咯，嗰個抵抗力比較弱，係啦，中咗，同埋好似病毒咁樣，係啊，即係本身呢啲牌咧，其實係有一個提高嗰個人緣同魅力啊咁樣噶嘛，係啊，咁所以其實喺人不斷去覺得你好好，咁你個 frequency 慢慢改變，而因而令到你個人都慢慢變好，而唔係話大完伏嗰聲好有魅力咁樣，唔係咁樣嘅，係啦。咁但係你又會覺得好直接嘅，因為你會發現你戴完之後勁快你就感覺到佢有啲唔同，係啊，好似你戴Vivian 咁樣，我請咗個今日冇戴，你冇戴 Vivian，冇啊，係咯。佢唔知，總之覺得佢個身材同樣貌都好睇。當其時係點樣嘅？我好似都有冇分享過喺節目裏邊？好似冇。
冇喎，咁我當其時就狐仙姐姐咁樣，一個藍色咁樣樣嘅，嗯，佢件衫仲性感過我呢件，乜總之就淨係遮住重要部位咁樣樣啦。嗯，咁跟住就藍色個樣係好似啲 artist 樣噶嘛，你就話好似周慧敏咁。係啊，Vivian。咁當其時咧就我就話啊諗下先啦，我話你就同我講話可能好快俾人請走咗啦咁講。跟住我話如果聽日，因為你嗰陣時，你以前佛堂都仲有開2日嘅，而家就直頭唔開啦。係2年開2日。係啦，係啊。咁你話聽日都開，隨時俾人請走，我話咁好咯，隨緣啦。如果聽日有人請走咗就唔係我啦咁樣。跟住我一翻到屋企，成個腦都係 Vivian， 成個腦係嘛，跟住唱最愛喺度，在那遙遠咁樣。跟住之後咧，我就已經未到半夜，好似11、12點我記得。係啊，我打俾你話，你冇得同我講㗎，你留俾我啦。係啊，你咁快招架唔到啊？佢嘅抵抗力真係好低。所以我覺得其實係佢揀我，唔係我揀佢。係真嘅，有時好多人揀佛牌，係咪啊？問我嘅眼緣，即係師傅可唔可以 send 幾個嚟睇下有冇眼緣喎？咁你收皮啦。我唔中意眼緣，即係人都試過失戀嘅，係咪先？所以你啱啊！你全部你揀嗰啲都唔係都領晒嘅，係咪先？你梗係信個專耶噶啦，所以你專耶噶啦。咁你梗係你仲眼咩緣咧？即係有好多嘢，我寧願佢揀你，係，因為佢揀你就佢一定會歸順於你，我就咁樣諗嘅。係，即係嗱，好多人都帶即係佛牌，其實可以好 casual，甚至乎泰國嘅細路仔嚇3歲就已經帶佛牌帶到走嗰日咁，係可以好 casual 嘅。其實你合埋眼閃一隻都可以嘅，因為我覺得係緣分嚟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如果有興趣真係要請佛牌嘅，都不妨嘗試下，唔好信自己嘅眼緣，係啦，即係信安排啦。我反而係咁諗咯。係啊，咁所以就係咯，就係咁。係咪差唔多啊？咁就我唔記得計時啊，咁話俾大家啫。好老實咁話俾大家聽，我瞄到好似都10點都差唔多。係咪啊？係啊，差唔多係。係啊。咁我哋介紹下。我有正嘢啫。我想介紹下，我覺得儲蓄伯伯係我嘅儲蓄伯伯。係。點解咁講咧？嗰陣時咧，你見過好多年前我哋一齊去咗泰國旅行嗰次，我哋真係自己玩嘅。係啊。咁當其時咧，你就話啊，我有啲嘢俾我，跟住之後咧就話睇下有啲咩有緣人啱啦咁。當其時你就俾咗嗰啲咁大張嗰啲儲蓄伯伯嘅貼紙。咁跟住之後咧，我就擠咗喺個篋度。我成個旅行不停地響電話響，全部都係工作啊，要揾人啊，嘟嘟嘟嗰啲咁嘅嘢啦。咁跟住之後我就咦有啲料到喎。咁跟住之後我就即係揾咗幾個有緣人，我就俾咗佢哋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發覺，我就問下你，究竟呢一個儲蓄伯伯嘅緣故係啲乜嘢？點解佢會咁夾我咧？咁樣，咁你就話呢一個儲蓄伯伯本身係一個黑蓋嚟嘅，係嘛？係啊，黑衣嚟嘅，係啦，所以咁夾你咯，黑衣咯。點解？我係暗黑風啫，講下我暗黑風啫。咁佢咧就因為佢。冇話即係自己一份職業或者點樣嘅，全部都係靠人哋俾啲咩佢就又有做啲乜嘢係啦。咁咧所以佢第一樣嘢佢儲錢好叻。係啊。係啦，咁亦都好多有緣人或者所謂嘅貴人會出現。係啊。係啦，咁我成世人都真係㗎，好多貴人。總之我每遇到一個困難咧，無端端就會有個貴人，可能我唔識嘅，可能我未見過嘅。素未謀面嘅一個人都會出嚟幫我，仲要係不求回報咁樣。我話不如我請翻你食飯，見面都唔使見噶啦，得噶啦，我幫咗你，你開心就得啦。係啊，係啊，有呢個命水。我真係由細到大都係咁樣嘅，咁我就覺得，咦，會唔會係因為呢個大家好似有少少啲共鳴？係啦，好似同 channel 咁樣啦，咁所以我就覺得佢好似一直都幫緊我咁樣。咁之後咧，我就研究咗研究再多少少嘅時候，我覺得我需要請一個儲蓄伯伯嘅即係神像，我想係真係即係屋企供奉嗰啲咁樣啦。咁啊，再了解多少少咧，佢本身係有一個好靚嘅老婆嘅喎。係啊，咁所以咧
佢嘅咩叫做咩愛情運係都唔錯嘅，都係啦，都幫到愛情運嘅。係啊，咁啱我啦。係啊，直情係你啦。啱我啦，又中意又有愛情，又有貴人，又揾到錢，又有儲到錢，又去到邊都可以有嘢翻咯。係啊，個人啱去到邊咯。因為我係賺任何行業嘅錢，係任何行業係啊，因為我做 marketing 㗎嘛，即係你賣麵包我都可以揾到你錢㗎。啱啊，係啊，係咯，賣乜都得啊呢單。係啊，你做裝修我又可以揾到你錢㗎。所以佢咁樣咯，你賣麵包都可以俾嘢佢。啱啊，咁人緣又啱啦，係啦，因為我又做半幕前啦，半幕前半塊面去啊嘛。係啊，因為我隱居咯，我覺得係啦，冇做幕前嘅嘢好耐咁啊，而家即係都我覺得都會幫到我，咁所以我就請咗佢，就擠咗喺我屋企最高嘅位置咁啊。係，你都好中意佢。係啊，好中意啊！我每一次去除咗800個廟度，我都會請啲嘢翻去咁樣，都要幫襯下。係啦，係啦。係，因為儲蓄其實係喺佛祖未涅盤前，佢已經存在。個底有冇嘢㗎？呢個啊，好似有㗎。我俾大家睇下。所以我哋平時念經啦，念佢都唔需要念佛手。哇！呢個好重㗎喎。係啊，拎開啲細軟先。係啊。有啲細軟。個底好似有嘅，睇下。係1、2、3，跟住冇咯，吉㗎啦。有嘛？有。俾大家睇下。睇個底。係睇到清楚。睇唔睇到？清楚。睇唔睇到？個底。哎呀，好重啊！好重。係啊。好。個底得唔得？個底得唔得？個底。喂，你呢個防偷窺有啲難搞。唔係高啲，見到啊？總之一堆嘢啦，係啊，有堆嘢喺度。係啦。係。哇！嗱，呢堆嘢係好嘢嚟㗎。呢個係儲蓄白白嘅，我哋入藏啦，佢叫做。哇！你點樣帶翻嚟啊？我寄咗2張。寄翻嚟啊？唔係啊，咩背囊？咁癲！抱佢翻嚟，真係幾辛苦，我都一定話俾自己聽，唔可以放棄。係咯，呢個堅喎。堅重，好誇張喎。係堅勁，唔係講笑。牛逼！晒㗎咯，係咯，係啊，呢個係咪要介紹？好靚喎！係啊，呢個咧就真係靚到爆炸㗎。哇！勁嘢喎呢個。嗱，呢個真係九尾狐仙啊！我要 show 俾我自己喺度望到眼定定咁樣。係，我做一隻嘅。咁今集我哋咧就都介紹咗佢啦。就九尾狐仙，即係能夠佢仲要係同水龍合作嘅，咁啊，佢絕對係一個神仙嚟嘅，係啦。咁佢亦都可以招財啦、變靚啦、變瘦啦、變即係吸引力啦，咁樣即係增強親和力同吸引力啦，咁樣。咁呢一個都好優惠啊！點解？因為我哋而家要籌錢咧，就要幫四面神嘅廟宇起廟啊，咁樣。咁希望大家都捐錢啦，咁然後捐到某個數就可以送俾你啦。咁啊，今集都係得一隻，係啦，咁樣。好靚喎！我有啲興趣喎呢個。有興趣啊？我唔知點解覺得你第一眼又中意。係因為我同四面神係有啲淵源。係啊。我又覺得可以，如果幫到四面神起廟嘅話，我好開心喎。係啊，咁樣。哦，全部一樣嘅。係啊，我有啲粉紅色，有啲紫色。係啊，呢個藍色。藍色靚喎。係啊，都靚。係喎。好幾隻，咁但係今集就攞一隻出嚟。呢好得意啊！佢仲有啲狐狸 B B 喺隔離啊，好得意啊！但我覺得個粉紅色靚嘅嗰個石。係。大家好欣賞。係嘛？係啊，冇理過你哋添。係啊，幾靚。唔好意思啊，係啊，唔知點解我好想望住佢嘅感覺咯。係啊，佢都幾有性㗎，即係呢一隻我記得我請嘅時候都係佢揀我㗎。哦，係啊，唔係我揀佢。即係你係眯埋眼都諗起佢嗰啲。係啊，即係我覺得要攞幾隻翻嚟俾大家恭請咯，因為明白嘅力度都唔錯，即係個法力幾好，同埋佢即係得道咗啦，咁所以就冇壞嘅影響咯，係咯，就唔會話點樣即係駕馭咗你做壞事嗰啲就唔會有。好啦，呢個好安全，得4個嘅啫。係啦。係啦，你有興趣就快啲，手快有手慢冇啦。Icy 咧好快就攞咗一隻走啦，你一陣間收咗線佢嚟嘅。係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就 cap 圖啦，跟住之後就 send 去呢個 IG 嘅 account 度 inbox 咁樣。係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好，下集再見啦。好啦，再見，拜。